咦，高月好耐冇見啦，點解今日喺度嘅？ Hello，Cindy，我今日過嚟諮詢醫生嘅，想問下醫生有咩方法可以解決我呢條疤痕？其實之前打人哋護唇之後都冇咗好多嘅，不過咧就係間唔中仲有少少痕癢咁樣咯，所以就係今日上過嚟俾醫生睇下有冇更好嘅方法可以處理到。咁你真係嚟得合時㗎，因為威通醫而家引入咗 PP Serum，佢可以處理到疤痕。PP Serum 唔係消脂針嚟嘅咩？我都唔使減肥。PP Serum 咧佢有分 low、medium 同 high 嘅，咁而 high 咧佢係酵素嘅 cocktail 嚟嘅。佢裏邊咧有高量嘅膠原酶，可以分解疤痕裏邊嘅病理性纖維。裏邊所含嘅大分子透明質酸有保濕之餘，仲可以減低炎症嘅反應，仲可以軟化疤痕組織，仲可以令到皮膚得到重組。咁究竟幾時可以入去見醫生啊？冇心急可以打啊！喺你心急到啊，我而家即刻幫你安排啊！不如打咗3次，覺得個效果點樣？打咗3次效果之後咧，明顯個疤痕咧其實係撫平咗好多，同埋色澤方面咧都淺色咗好多，完成晒成個3次嘅療程嘅效果係最好嘅。咁就係無論係嗰個膚質啦，都係最好，係軟身晒啦。咁冇以前嗰個疤痕咁突出嚟啦。咁同埋咧就嗰個膚色咧，就無論係我啲朋友或者屋企人都話係真係白淨咗好多咯。咁你覺得呢個同之前打 steroid 有乜分別？之前打 steroid 嘅時候咧，每次打完之後咧，個皮膚都會皺埋一齊咁，同埋啲膚色咧都比較深啲嘅。咁而 PP Serum 咧，佢就打完之後咧，個皮膚咧就撫平咗之餘咧，同埋嗰個皮膚冇咁硬，軟身啲嘅，同埋都白咗咯。